Hello，大家好，我係 Kelvin，歡迎收睇中資房媒頻道。咁上一期咧，我哋就講咗呢個中山南部坦洲啦。咁我相信咧，有部分朋友仔咧，再去坦洲去睇樓嗰陣時，就唔會咁容易去踩坑啦。咁今一期咧，我哋會同大家繼續分享分析一下呢個南部其他嘅區域啊。咁南部喺中山市最多港人中伏嗰個片區嚟嘅。咁如果你冇認真去做功課啦，下一個受害者好有可能就係你啦。咁我哋嘅中山嘅南部片區，其實一直都係飽受我哋呢個港人嘅一個關注嘅一個板塊啊。咁多年嚟啊，佢嘅爭議咧，其實亦都係好大嘅喎。成個南部片區嘅一個位置咧，喺地圖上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嘅位置真係唔差噶，10零分鐘咧，佢就可以去到呢個珠海市區噶啦，半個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對於港澳人士嚟講咧，其實佢嘅交通費用咧，真係可以慳咗唔少噶。就係因為呢個地理位置上嘅優越咧，所以咧亦都蒙蔽咗好多人嘅雙眼，導致咗好多港澳客嘅一個客戶過嚟睇樓嗰陣時咧，就好容易上頭啦，頭腦發熱啊，衝動咗又消費，即日做埋業主，開開心心唔到2日翻到屋企，打開手機一 check 先知，哇，原來係咁多負面消息嘅。到咗呢一刻，合同就簽埋，訂要俾埋啦，咁耶穌都救你唔到啦。喂，阿偉死咗啦，理解嘅嘛偶像。好啦，咁廢話唔多講啊，嗱，睇片先點讚，養成好習慣啊。我哋馬上開始我哋今日嘅主題，我哋嚟睇睇中山南方之地，人方地方俗稱為南方，一個常年咧霸榜中山人口從 GDP 倒數第一嘅一個地區。佢就係我哋嘅神灣鎮啦，冇人會諗到全市嘅一個人口同 GDP 倒數第一嘅神灣鎮，佢居然爆冷跑贏咗第一。當時咧可以講係地產界嘅神話，有時候咧就咁啱得咁巧啊，又係呢個港珠澳大橋啱啱通車冇幾耐，每日咧過嚟神灣睇樓嘅香港人咧仲多過本地人噶。入到售樓部之後，你真係以為自己喺呢個香港睇緊樓噶，咁大嘅鴿乸隨街跳你都唔要。咁嗰陣時咧，你睇樓唔買樓，你會俾人丙噶。咁當時嗰個情況咧就係咁樣，但實際上有好多一個所謂嘅規劃咧，最終都係畫餅充飢嘅。開發商根本就冇呢個資金去完成，最終咧都成為咗一個孤島樓盤啊！收樓時間咧就一拖再拖，一個園林泳池整咗差唔多成年啦。簡單咁舉個例子，今年4、5月份比較火爆嘅香山小鎮啊，喺呢個中山市個商品房信息平台上可以查到2、3期嘅水雲間同我哋5期嘅個路明苑上面嘅紅色點嘅嗰啲房源啊，全部咧係受到限制嘅，係已經係抵押咗俾銀行噶啦。咁目前咧主推咧就係5期嘅路明苑，單價咧就6000蚊一方，零首期啊，270度嘅江景送埋車位。咁樣睇係咪好吸引呢？千祈唔好貪平啊！邊度會咁大嘅鴿乸隨街跳呢？社區咧就約600畝原生態樂養小鎮，項目咧就有4000方嘅娛樂學院，1萬方嘅小鎮中心、直通巴士、幼兒園、香山小廚等等。令業主們咧喺呢個小鎮可以滿足我哋日常生活嘅所需，又有所學，老有所樂。我哋嚟睇下航拍先。咁我哋由航拍可以見到呢個樓盤嘅整體。就得一條河，周邊咧乜配套都未有，好多係買嚟呢度退休自治，但係你究竟係買呢度自治定係買嚟受罪呢？配套咧就吹咗好幾年噶啦，咁而家咧連一間士多都未開得成噶。之前咧就係由南城集團去打造嘅，咁而家咧南城就撤咗場啦，咁就話咧開發商係換咗國資委入場，又換埋物業公司。由原來嘅雅居樂物業換成而家嘅碧桂園啦，咁由2023年賣到11200到而家嘅6000蚊一方，咁呢種所謂低價嘅項目背後係更低價啊！咁神灣目前在售嘅一手樓盤當中，淨係得一個項目係入得過嘅啫，大家唔好俾人哋 sell 下就上頭啦，立亂咁上車。咁神灣咧，企喺投資嘅角度嚟睇咧，暫時就冇人口冇產業啦，重點係規劃咧暫時都未有嘅，咁點升啊？神舟21號咧升空就冇問題嘅，但係神灣嘅房價咧就唔好諗佢升啦。其實咧，置喺神灣就係 OK 嘅，
即係起碼佢清靜啊嘛，過關咧又近喎，咁自然咧就好多呢個香港人入住啦。到呢個關口嘅直通巴士咧，亦都慢慢咁完善咗嘅。講到神灣啦，就不得不提起佢嘅菠蘿啦。神灣菠蘿真係好好食噶，拳頭咁大個啊！咁而且嚟講咧，佢唔使浸鹽水嘅喎，去皮咧就即食噶啦，又甜又脆啊，價錢又真係唔貴喎。如果你有機會咧過嚟神灣睇樓嘅話咧，咁真係唔好錯過啦，就當作為我哋呢個中山農產品咧獻一分力支持一下啦。我都係唔講咁多啦，再繼續咁講落去咧，你仲以為 Kelvin 咧喺度 sell 緊你買菠蘿啊？咁就大鑊啦。不過咧買樓送菠蘿咧就唔係唔得嘅。如果有邊位觀眾朋友係想試下我哋神灣菠蘿嘅話，喺我嘅評論區嗰度打神灣菠蘿4個字，我會抽選評論區點讚數量最高嘅一個觀眾朋友出嚟，我將會送上一份最新鮮嘅神灣菠蘿送到香港去俾你品嘗啊。第二個，我哋嚟睇翻中山南部嘅插水冠軍，一個咧連本地人都唔敢買嘅地區啊，二手交易量咧幾乎為零嘅，咁亦都係我哋中山人口同 GDP 倒數前3嘅一個地區，佢就係我哋嘅板富鎮啦。咁我哋咧先可以睇翻我哋板富鎮嘅一個發展。咁我哋從航拍視頻中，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周邊咧有大量嘅農田同空地。雖然咧板富鎮目前嘅一個工業咧係有噶啦，但係佢嘅所有嘅工業咧並非係呢個高新產業喎。咁中山嘅低端製造業咧大部分都係紮堆喺呢個板富鎮嘅。同時咧，佢嘅環境同污染亦都係十分之嚴重嘅。目前咧，板富鎮嘅一個產業，咁佢除咗呢啲低端嘅產業之外咧，板富鎮咧亦都係中山嘅一個養殖大戶嚟㗎。佢有大量嘅農田、池塘。中國咧目前係推進緊呢個全面嘅一個農村進興嘅，好多農業地根本係冇可能得到規劃。咁大家咧更加唔需要期待佢嘅未來啊，因為佢嘅未來就係而家嘅現在。再開發多50年啊，佢都係一個樣。如果你去板富睇樓嗰陣時咧，有人同你講佢嘅未來發展規劃，又或者佢以後有咩嘅發展，咁其實你可以同佢講返鄉下耕田得噶啦。嗱，雖然咧板富鎮咧佢嘅一個環境同埋佢嘅投資價值唔係十分咁理想啊，但係咧中山樓市最高峰嘅時候，即係我哋講緊18年、19年嘅時候啊，亦都係有大量嘅港人咧係盲中中咁殺咗入去嘅。當年嘅佳兆業咧香山二款呢個項目係起碼超過300位嘅港人，佢哋都係跟睇樓團過嚟買咗呢個項目嘅。咁當其時咧89方呢個戶型咧買入價就100萬，咁而家咧有位香港嘅業主話43萬，如果佢買得出去，佢都唔需要匿埋廁所喊咗幾日啊！咁好似呢類型嘅一個垃圾資產咧，想變現真係好難。咁資產咧就縮水咗50%幾嘅。其實聽到呢度咧真係好心塞噶。知道屏幕前面啦有冇當年嘅一個苦字啊？咁只能講係話經一試咧就長一智啊。有時候嘅一啲樓盤啊，佢嘅價錢咧確實係夠平，但係前提之下咧合唔合適我哋自己咧？買咗之後佢嘅交通係咪咁方便咧？商業嘅一個配套又係跟唔跟得上咧？咁佢嘅周邊嘅環境係咪你自己想要嘅咧？如果呢一系列嘅問題未得到解決嘅話，人哋叫你買你就買，你一定會後悔噶。所以咧買樓其實真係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嚟噶，有時候咧真係要多做一啲功課啊，唔好一味聽人哋講，即係話咧自己有自己嘅一個分析能力，同埋喺度咧我要俾個建議大家，如果你真係想喺中山置業，又或者想上嚟中山睇樓嘅話，我建議你哋咧就唔好跟睇樓團啦。睇樓團咧係唔會根據你個人嘅一個需求啦，同埋你嘅預算去制定一個睇樓路線嘅。當你浪費咗一日時間去跟團，咁辛苦早出晚歸，原來你翻到屋企，你先至發覺你今日睇咗一日樓，冇一個項目啊係啱你自己嘅。咁而家好多睇樓團咧都係嗰啲豬仔團嚟嘅，咁帶你去嗰啲山卡卡嘅地方。嗰啲樓盤你聽都未聽過，你上咗部黑車，你估你想落車咁易咩？而家咧喺中山睇樓，你想揾個 agent 到關口接送你，
其實咧係並非難事噶。如果咧你真係揾唔到嘅話咧，隨時 call 我啊。右上角咧有我嘅聯繫方式。咁再次咧提醒一下各位，板斧咧呢個片區，如果你唔係有足夠嘅價格優勢，你掂都唔好掂，諗都唔好諗啊，否則咧你會輸得好慘。咁第三個，我哋睇翻我哋中山南部三鄉鎮，咁有呢個小香港之稱嘅一個三鄉鎮，其實咧佢係深受我哋港澳人士嘅一個喜愛嘅，有好多嘅一個香港人啦，其實喺呢度已經係住咗幾十年噶啦。同時咧，三鄉亦都係被稱為中山嘅一個水城，中國版嘅一個威尼斯小鎮。大家注意一點啊，如果你邊一日咧係想港車北上過嚟三鄉睇樓嘅，你一定要提前去報名學識游泳先。如果你遇到呢個落雨天時，起碼嚟講你識自救先啊嘛。Kelvin 咧就唔係空口講白話嘅，住過三鄉嘅一個業主咧，其實係感同身受噶。喺三鄉咧，我哋一定要低調啊！你識單手揸法拉利、揸波子係冇用噶。本地出行咧，你係要識揸大飛先得噶嘛。好啦，笑咧就講完啦。咁我哋咧就睇翻點解三鄉係令咁多嘅港澳人士佢哋又愛又恨呢？其實咧最大嘅功勞咧就係雅居樂啦。雅居樂嘅老細咧就係三鄉鎮鴉江村人。咁當時咧三鄉發展嘅初期啦，雅居樂咧對自己嘅一個家鄉其實係話咧重金投注嘅。咁至今咧開發咗已經係30幾年，先至話完成而家嘅一個雅居樂一個新城片區啦。其實咧大家都知道雅居樂咧係喺香港上市嘅。當年咧開發呢個三鄉嘅同時咧，亦都喺我哋香港呢邊係設立咗呢個樓盤嘅展銷廳嘅。咁當年呢個中山溫泉睇樓團咧，其實就係我哋雅居樂發明噶啦，吸引咧無數嘅港澳人士咧過嚟呢邊買樓啦。咁後期咧港澳人士就越嚟越多。雅居樂咧仲專門起咗一個車站，為我哋香港人咧就引入咗幾條跨境嘅一個巴士路線專門咧就提供俾一啲香港人咧係攞嚟翻香港嘅。咁10幾20年前嘅一個交通係冇我哋而家嘅一個交通咁發達嘅，唔係話你度度都係得坐呢個跨境巴士翻香港嘅。好多咧香港人過嚟呢邊睇樓嘅時候咧就覺得交通便利咗，價錢咧又公道喎，所以咧就越嚟越多嘅一個香港人咧就買咗三鄉啦。咁當時咧三鄉咧喺中山嚟講，可以講係話咧紅過周潤發嘅。有我哋嘅萬壽倫敦嘅一個大廠啦，寶然鞋廠啦，當時咧區區一個小鎮係裝載咗幾十萬人嘅基建、道路、交通、商業一應俱全10幾20年前，咁三鄉咧其實可以話係咧領跑咗中山80%嘅一個鎮區咁到咗而家，我哋再睇翻三鄉，從寶然鞋廠一個離開，再經歷咗3年嘅疫情咁而家係冇咗往年嘅一個繁華啦。咁佢哋一啲交通規劃建設其實係受到停滯嘅。但係咧佢講到居住嘅話咧，三鄉係除咗呢個落雨嘅一個依據之外咧，平時住喺呢度都係唔錯嘅。如果你要買三鄉，必須要注意保居住同流通性要盡量去買靠近市區一啲位置，同埋要有好嘅一個商業配套嘅樓盤。呢一點咧係非常之重要噶，咁大家咧要記住啦。咁我最後咧都再講翻我哋嘅坦洲。咁我哋坦洲咧係我哋中山最南邊嘅。咁坦洲咁多年嚟講咧，佢一路係俾人哋唱衰，一路熱銷噶。一個外行人咧係唔會諗得明白點解中山咁多環境又好啦，價錢咧又同坦洲差唔多嘅一啲區域，點解坦洲咁多人揀咧？無非2個字，就係地段啦。雖然咧坦洲係相貌平平但係佢真係骨骼驚奇嘅。坦洲咧係屬於我哋中山第3大嘅一個區域同我哋珠海咧係一路之隔隔籬珠海咧係賣緊3萬蚊一方嘅。咁我哋坦洲淨係賣緊10000零蚊一方嘅啫。咁坦洲嘅一個外部環境咧真係認真麻麻啦。咁我呢邊咧亦都唔想再去彈佢啦。
但係咧從來佢都冇影響過佢嘅一個交易量嘅喎。究竟係咩原因咧？坦洲佢嘅一個交易量會咁高咧？咁其實係因為坦洲可輻射嘅一個人群基數實在係太大啦。我哋嚟睇翻係邊一類型嘅一個群體咧，先會考慮我哋坦洲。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哋珠海同坦洲嘅本地一啲打工族啦，買唔起珠海樓，買坦洲樓。打工族買樓咧，佢首要考慮一個條件咧，就係呢個上落班嘅一個通勤時間要幾耐啦。咁其次咧，先考慮到佢嘅環境嘅呢一類型嘅客戶咧，群體佢可以講係佔50%以上啊。咁第二類型咧，就係我哋本地嘅一個購房者啦。嗱，坦洲有好多嘅城中村嘅。咁後生嗰啲咧係唔中意住喺城中村噶嘛，咁又或者係屋企人咧係買俾佢哋做分房噶啦，咁好似呢類型嘅一個客戶群體咧，亦都係佔大比數噶。其次咧，再到我哋港澳人士啦，講到港澳人士買坦洲樓，無非兩樣嘢，一咧係價錢平，二咧就近珠海。除咗本地嘅購房者之外，多咗香港人嘅一個青睞，又紅吸咗我哋嘅隔離珠海嘅購房者過嚟。所以咧，坦洲嘅一個需求量咧，一直係比較高噶。講到呢度咧，大家應該會理解我點解會講呢個坦洲一路係俾人哋唱衰，一路熱銷啦。咁但係咧，並非所有嘅一個坦洲樓盤都係可以買嘅喎。嗱，咁有睇過我上一條影片嘅觀眾朋友咧，就應該都知道，只有20%嘅一個坦洲樓係可以掂嘅啫，其餘80%係冇用噶。咁呢80%嘅一個樓盤咧，贏面太細啦，樓價咧升冇佢份，跌咧一定係跌佢先嘅。我再舉多一個例子，例如就係我哋嘅坦洲嘅一個雅居樂海棠郡。怡豐名品啦，如果呢啲樓盤你都買入咗，你可以永世坐月子啦。同埋咧，買坦洲樓一定要睇佢嘅安全價格啊！如果你超過安全價格你都入手嘅話，咁你就打定呢個輸嘅一個準備啦。好啦，咁今期咧，我哋就將呢個中山南部4個區位所有嘅一個伏位同大家分析完啦。希望咧就對各位觀眾朋友咧係有幫助嘅。咁我亦都賣一賣廣告，下一期咧會講講我哋中山市區嘅一個板塊一啲伏位、一啲雷區啊。咁其實中山市區從今年開始，亦都多咗好多香港朋友嘅一個關注啦。同埋咧，佢嘅一個銷量咧都係中山嘅一個主力軍。咁如果係想關注中山市區嘅觀眾朋友，就唔好錯過我下一條影片啦。如果你認為 Kelvin 嘅影片咧對你係有幫助嘅，可以訂閱翻我嘅頻道，俾 Kelvin 咧分享翻俾你有需要嘅一個朋友，亦都可以喺評論區咧打支持2個字。我哋下一期一個內容咧會更加精彩。我哋下期見，拜拜。